香港點解叫香港？係因為香港第一本製香業專書《港鄉情》喺2025年7月由香港三聯書店出版。佢深入淺出咁記錄咗香港獨特嘅製香歷史、工藝以及馳名世界嘅光輝歲月。《港鄉情》作者鄧浩全，香港最後一間傳統天然製香廠港香堂嘅創辦人。佢係從事香藝同鄉文化保育嘅鄉藝師，研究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同香港傳統鄉文化近20年。呢本書係一部結合中西學術文獻、歷史考察同口述訪談嘅鄉業專題研究專書。《港鄉情》係一本以香港傳統鄉文化同製香行業為主題嘅專書，講述咗沉香點樣塑造咗香港呢個地方同名背後嘅歷史同情感。呢本書係香港開埠以嚟第一本專門記錄香港鄉業嘅著作，兼具文化研究同行業記錄嘅專書，非常適合研究香港歷史文化、香港製造光輝歷史嘅讀者。呢本書除咗有文字，仲有近200幅珍貴罕見圖片，能夠令完全唔認識傳統鄉文化嘅人都可以深入淺出，一目了然。大家可以喺港鄉堂以及各大書店購買。港鄉堂亦有定期開辦各種鄉文化課程，詳情可在港鄉堂網頁查詢。